而家呢個禮拜就真係去到上半年嘅結嚟㗎啦。咁咧就係其實連升咗5個禮拜啦，咁啊超過咗2%。咁近呢3個禮拜咧都升0.5以上，咁但係咧就個幅度收窄咗少少㗎啦。咁喺6月咧，其實見到現象就係5月嘅時候咧，喺157就橫行咗一段時間，反而6月咧係快咗少少速度。我哋見到6月嗰4個禮拜咧，每個禮拜都升1點到，咁所以就喺6月上邊咧就連升咗幾個禮拜，咁啊而家一舉升穿咗160㗎啦。咁但係咧喺個轉折位咧就去到6月中後期啦，咁就係因為嗰個中證監嗰個打擊嗰個非法投資、跨境投資嗰個措施之下，其實個股市一個大跌即係而家啱啱今日咧就會好翻啲啦，就上翻啦。咁但係之前咧即係連續有好一段時間就係嗰個跌幅都幾大，咁變咗咧呢個有一個影響啦。咁同埋咧，因為而家計落上半年咧已經係升超過11%嘅嗰個樓價，咁亦都係創咗8年以嚟半年度嗰個最大嘅升幅啊。咁喺一個咁大嘅升幅之下咧，比較短時間之內咧，咁其實嗰啲買家係開始真係有猶豫到㗎啦。咁雖然業主咧方面其實仍然都係價好硬嘅，即係口裏邊都係嗰個價錢都係再反，咁但係亦都見到開始個反價嘅幅度亦都進一步收窄咗嘅。可能喺1-2個月前我哋都講話可能反5至8啦，咁跟住再收窄到去3至5，咁而家最近聽翻嚟可能去翻1至2% 度，就係因為始終即係嗰個氣氛上邊同埋嗰個價錢上得比較急之下咧，啲買家開始係比較窒礙住嘅，咁亦都係個氣氛上面，因為可能又驚話下半年會唔會話加息，咁個個就開始又會觀望嘅氣氛比較濃一啲，咁連帶譬如你一手盤嗰啲都慢晒嘅，咁二手嗰個成交量都慢，咁但係我哋相信即係嚟緊咧，我哋而家嚟緊睇都係165啦，咁都係喺第三季，我哋仍然相信都係向緊上呢個方向，不過個速度咧應該係會喺第三季會明顯會放翻緩落嚟啦。下半年我哋相信都可能係開始會有一個整固嘅期間，譬如去到如果即係達到我165嘅時間，可能再有上望嘅空間，可能就冇好似上半年每一季譬如升成5%，應該就未必可以做得到啦。可能真係3% 之內嘅狀況。咁只不過係而家又未至於話有一個好大嘅差嘅信息出嚟啦。咁除非你話突然之間聯儲局話一個好大好急速嘅加息嘅狀況，咁但係而家就未明顯嘅。咁亦都之前睇翻早年咧，其實曾經聯儲局加息嘅時候，我哋都未必跟足嘅。咁所以佢就算加嘅時候，我哋會唔會即刻加咧？咁亦都未必可能即刻。咁同埋而家有嗰個定案咧，定案息就比較頭嗰幾年係比較低一啲嘅。咁所以嗰度咧都有少少對於嗰個入市即係個氣氛上邊唔會一時間話去到話逆轉咗咁誇張嘅狀況，咁只不過係話升咗都一段時間啦，同埋比起低位嚟講，其實已經接近2成咁嘅升幅嘅，咁所以回一回氣會要整固一下，可能會橫行一段時間，可能喺第4季嗰陣時會出現，我係相信。